小兒哮喘一直係好多家長比較困擾嘅問題嚟嘅，究竟係啲咩嚟嘅呢？又應該點樣處理呢？不如請兒科專科醫生洪之允醫生同大家講解清楚啊！睇片之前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再撳埋個鐘仔，咁傾呢啲一有新片就唔會錯過啦。嗱，我哋咧其實香港人咧就都好多人有敏感，哮喘係其中一種。咁咧，我哋就有好多研究咧，喺過去呢20幾30年都做過咧。我哋呢一個香港嘅區域嘅小朋友，大概有10幾個% 咧都有哮喘嘅。個意思就係話咧，佢有敏感咧，突然間可以氣管收縮。咁氣管突然間收縮咧，就於是佢係可能會有喘鳴聲，然後咧就嘻嘻呵呵。咁呢個狀態啲人就形容為喘啦，咁所以就叫做細路仔發生嘅咁啊小兒哮喘啦。但係個成因其實一般咧就同敏感有關。咁呢個敏感好多時咧就喺香港最初嘅小朋友表現出嚟咧，可能係會皮膚敏感，即係濕疹，繼而咧開始有食物敏感，然後去到咧係青少年嘅時候咧，明顯地個氣管有事咧，就造成咗所謂嘅哮喘。天氣一變啊，或者係遇到一啲致敏原啊，佢突然間可以發作咁樣樣。嗱，喺哮喘嚟講咧，香港咧特別嘅誘因通常係室內嘅致敏原。咁咧，譬如咧，我哋講緊咧就係室內嘅塵蟎啦，尤其是而家天氣即係又熱啦，好多時咧可能係有啲地方潮濕完之後會發毛啦。咁另外當然啦，香港係好多人口嘅密集嘅地方啦，我哋啲食物儲存又可能比較普遍啲，係即係未必係儲存得太好啊！好多時候有曱甴啊，喺附近都有㗎嚇。我哋啲垃圾桶啊太近我哋嘅屋苑啊咁，所以曱甴啊、塵蟎啊，以至到我哋嘅毛菌咧好多時都造成咗小朋友係可以係誘發咗個哮喘出嚟。個意思其實係咩咧？就係我哋嘅氣管，特別係最細微嘅氣管嗰度咧，係有一個嘅造成咗發炎。大家想象下，就係啲濕疹發生喺個氣管裏邊。於是個氣管裏邊係厚咗、腫咗，同埋咧有漏水嘅情況，即係有啲可能有啲黏液喺度啊咁樣樣。呢個情況咧，佢嗰個發炎咧係可以令到個神經系統突然間收縮嘅。譬如遇到個致敏原，佢就收縮，咁於是咪窄咗咯條氣管，咁佢就唞唔到氣。咁嘅情況大部分其實咧好多時初時咧個小朋友用咳嘅表徵先嘅。爸爸媽媽咧其實就千祈唔好俾哮喘個名誤導咧。就以為佢一定嘻嘻呵呵啊，一定係即係嘻嘻聲啊咁樣。我哋見開咧做醫生咧，通常係第一個表徵咧就係夜晚咳，尤其是咧咳呢個狀況咧，好多時父母咧唔留意到咧，就係我諗住夜晚咳一兩聲啦，或者係個情況咧都可以觀察啦，佢都唔係好嚴重啫，都瞓到以至到佢朝早先咳咧，佢先嚟睇，調轉咗啦。其實原來咧，我哋發現咧，我哋咧好多時候做研究就知道咧。普通一個小朋友傷風咳咧，你帶住一個儀器去監察佢咳咧，佢成行鼻涕流到係塞晒咁樣，然後瞓覺咧，原來夜晚一聲都唔咳嘅。即係話只要嗰個唔舒服嘅地方係喺上呼吸道咧，一般就夜晚瞓得好好唔咳。但係一般嚟講，夜晚如果有咳咧，下呼吸道有事，支氣管啊、肺部有事，大部分其實夜晚咳得好犀利。咁所以我哋有個係叫做你可以想像嗰個比例好唔同，都係咳。但係發生喺夜晚嘅時候，其實嗰個嚴重性係比上晝你咳咧係嚴重得多。一旦夜晚咳，一旦夜晚喘，其實咧一旦夜晚用個聞氣嘅氣管舒張藥，其實就基本上咧我哋係想1個月都冇一次嘅。但係喺呢個哮喘嘅小朋友咧，我哋係可以容許佢可能1個月有1兩次，朝早係唔舒服嘅時候，可能會用2下嗰個氣管舒張藥，等佢舒服返。但係如果1個禮拜或者1個月夜晚有一次咧，其實做醫生就好緊張啦。基本上我哋係唔想有任何喺夜晚發生嘅狀態，因為夜晚咧佢唔同嘅地方就係夜晚嗰個嘅氣管咧，喺你瞓覺嘅時候咧，其實係個肺部係個肺活量低咗，因為你係瞓低紮住。其次咧就係你嗰個嘅溫度係低過平日朝早。咁所以個氣管係容易細啲、窄啲嘅。呢個敏感嘅狀態，好多香港人咧就諗住佢時有時冇，咁唔使成日睇嘅，咁亦都未必想去用藥添。咁嘅狀況會發生咩事咧？咁我哋見過有啲細蚊仔就點咧？佢咧就係夜晚咳啦，2、3日咁啊去睇醫生啦。醫生就話氣管有事，跟住俾氣管舒張藥佢。於是就係咧，佢過咗半年咧，每個月都發生喎，越嚟越犀利喎。終於有一次咧就入院啦。去到氧氣唔夠啦，嘻嘻呵呵啦，聞好大劑量嘅氣管藥，又需要聞氧氣啦。
即係病情加劇越嚟越嚴重，佢先至察覺到咧，其實個問題已經有一段時間。而個小朋友咧，咁巧呢個係一個10幾歲嘅女仔，咁佢個月經又短咗又少咗，甚至係好耐都唔嚟，而且個人瘦晒。咁爸爸媽媽先察覺到，原來其實佢一段長時間咧，佢嗰個氣管都好弱，佢一跑咧就會咳。亦都唔會點樣做運動，夜晚咧就瞓得好差。咁終於咧就察覺到呢個氣管咧就唔係話因為你可能1個月先見一次就唔使醫，其實暗碼底咧個發炎咧一路都有，只不過喺一啲突發性嘅誘因之下咧，好似頭先講嗰啲致敏原出現嘅時候咧，佢或者突然間有少少傷風感冒咧，突然爆出嚟俾你睇到咯。咁唔好後知後覺咯，我哋做父母嘅一定要有前瞻性咯。急性哮喘發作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事嚟嘅，咁咧父母咧係一定要好果斷咧，即刻攞屋企嘅藥係出嚟幫佢。咁常見嘅氣管舒張藥咧都係會係呢個顏色㗎啦。咁無論咩牌子都通常係咁㗎，咁係叫氣管舒張藥。一般嚟講最重要咧就係熬勻佢，然後咧打開個蓋，咁咧塞落去呢一啲嘅裝置度。我哋呢一啲叫做儲霧器。咁小朋友再細啲咧，就會喺呢一個位咧，係可能或者係本身佢呢一個設計係有埋面罩嘅最好啦。咁我呢一個咧就係俾一個大啲嘅小朋友，可能6歲至8歲以上咁樣樣。咁你熬勻佢之後咧，就已經叫佢咧含住咗個嘴呢個位，然後咧就需要咧係撳。咁佢含住咗，然後撳咧就叫佢慢慢吸、慢慢呼。然後咧呢一個佢撳一下嘅藥，叫佢咁樣呼吸6下，呢一個咁嘅比例咧，其實係令到呢一個嘅藥咧，入咗個肺之後咧，將收縮嘅氣管放鬆翻。咁但係一下係唔夠㗎，喺好緊急嘅時候咧，你可以想像佢係氣來氣喘咧，小朋友咧撳一下嘅藥，只係有少少入到去。一般我哋做醫生發覺咧，研究上顯示咧，用呢啲嘅藥，連呢個壺都唔用嘅話咧，咁就原來咧可能10% 嘅藥都冇。所以你一定咧要考慮到咧，喺緊急嘅時候，我哋係要做到一個階段咧，我哋所謂嘅6下氣管舒張藥，咁然後每15分鐘。都做多6次啊！呢一個係最大嘅劑量，係咪唔可以再大呢？唔係，其實我哋做醫生通常咧就要睇個情況。有啲小朋友好嚴重，你可能用完6下，佢先至開始講到1、2句。咁如是者15分鐘後已經再用多6下先至再好啲。咁樣嘅所謂嘅一個每15分鐘6下，跟住做1個鐘，咁即係話4次，每次6下咧。呢一個係一般我哋叫做急救嘅劑量嚟嘅。咁大過6歲又點呢？咁就可能一次過要用12次呢一個咁嘅循環。咁就父母話唔好千祈覺得哦好，又平時有啲醫生同我講用1、2下每4個鐘嘅啫喎，好少嘅啫喎。你而家叫我用到6至12下咁多啊？急救嘅時候咧係另一個講法嚟嘅。咁所以大家要注意咧，急救嘅時候用藥要夠多。咁你梗係見到佢冇事好到好多咧，你就唔使夾硬一定要繼續做落去啦。但係就要睇住佢。咁好多市民就話：哎咁煩，我哋小朋友又要帶呢嚿，又要帶嗰嚿出街，咁好麻煩。但係咧，其實千祈唔好覺得麻煩。我哋做醫生咧都有研究做過咧，就算醫護自己咧，就咁淨係用呢一個藥，然後就吸入去咧，其實嗰個藥大部分係喺喉嚨嗰度，就冇落唔到個肺。咁所以好多時呢一個狀況，我哋話用儲霧器將啲藥插咗落去之後，撳咗落去儲存咗喺呢度。其實咧，佢呢一個狀況令到我哋可以吸入去嘅時候 hold 一 hold 啲藥沉底，然後咧先呼翻出嚟。咁呢樣嘢就喺你咁樣就咁自己好似做即係拍戲咁樣樣吸，咁樣樣其實係爭好遠嚇。咁所以個效能咧，就算用呢個壺仔咧，都係只係多幾個 percent，即係做得好咧就會好好多咯嚇。總之一定咧，其實唔好話貪方便就咁用藥啦，因為如果唔係咧，大部分只係噴到喺喉嚨嗰度咯，就落唔到個肺嘅。咁我哋點知係其實用完藥佢好咗咧？第一，佢其實你問佢啦，佢會講到嘢啦。同埋咧，佢唞氣嘅情況咧舒緩咗啦。之前突然間爆咳啊、嘻嘻噓噓啊都少咗啦。但係咧，跟住就要睇下佢有冇係翻發。你可以想像一個氣管嘅問題咧，佢係有嘢入去，然後刺激佢。咁即係嗰啲嘢都可能喺嗰個環境上仲有。咁另一個可能性就係佢病咗啦，傷風感冒刺激佢突然間差咗啦。咁所以如是者咁嘅狀況，你用完藥舒緩佢之後咧，藥物一般嘅藥力咧就大概4小時。咁所以咧，好大機會咧，1至4個鐘內咧，佢係可以突然間差翻嘅。所以呢啲藥應該係隨身攜帶。然後咧，如果突發性你要用到咁高劑量嘅藥咧，係要果斷立刻咧係去睇醫生，聽翻個肺有幾犀利，睇下係咪其實有啲其他病要醫
譬如好常見就係有冇細菌感染嚇。另一樣嘢當然就係有冇病毒感染咁，同埋咧就係究竟本身哮喘個控制有冇問題？咁哮喘個控制就一定係要去檢查啦，因為好多時呢啲狀況咧個哮喘控制有問題，會先至搞到咁差㗎咯。嗱，頭先講到咧個控制哮喘點為之係好定差咧，其實就係個哮喘係咪影響日常生活？咁我哋醫小朋友個目標咧係首先係希望佢完全正常生活，無論係去北極，即係講緊係去聖誕節去睇極光，或者係你突然間係去游水去做運動劇烈，我哋都係要正常嘅。咁點樣可以做到呢？咁首先認知兩樣嘢先。第一咧，原來我哋出世嘅時候咧，嗰個氣管咧係不斷咁樣發育嘅，以至到咧去到20歲左右咧都仲係發育緊嘅。新嘅氣管發育，只要喺一個係即係好嘅環境裏邊咧，咁其實佢就會健康啦。咁於是者就會令到嗰個嘅氣管哮喘咧個問題解決到嘅。所以中間最緊要就係父母要注意咧，就屋企應該冇人有食煙嘅問題，小朋友自己亦都唔好喺青少年食煙。咁其次咧就係做運動，咁令到嗰個氣管係即係強壯啦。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小朋友游水啊、踢波啊呢啲都照做。咁假使間佢哋遇到喺呢啲運動嘅期間咧，好經常咧都發現自己一做運動冇耐咧就咳喎，或者甚至喘喎。咁呢啲情況我哋一般咧就會建議咧小朋友喺做運動前半個鐘咧都會用可能氣管舒張藥咧係2下左右咧，係令到佢嗰條氣管係穩定，然後做運動冇影響。咁但係好似頭先我哋講啲個案咁啦，佢可能少少傷風感冒就無端端咳、氣喘哮喘發作，又或者係喺無端端係天氣凍一凍佢又發作。咁呢啲狀況我哋唔可以由得佢求其自己成日都發作，因為其實佢代表住咧佢暗啞底嗰個氣管係敏感，係有發緊炎。咁我哋咧就需要用一啲藥咧去減低個發炎。其中一個最簡單最直接咧就係吸入性嘅類固醇，而大部分嗰啲咧就唔係呢一隻顏色㗎啦嚇。一般嚟講咧就會係可能係橙色啦啡色啦淺啡色啦呢一類，甚至咧有啲新型啲嘅藥咧，佢係可能係2種藥喺裏邊，一種係氣管舒張藥，另外再加埋咧去治療用嘅類固醇。咁樣嘅狀況咧，小朋友就係吸入嘅時候就已經係減低發炎，醫咗佢個本身個病，然後咧就令到嗰個氣管穩定。父母好多時都聽到類固醇3個字咧就好擔心嘅，我哋都好理解嘅。咁但係咧，我哋真係見到太多小朋友咧，譬如因為佢哮喘發作得好嚴重，影響咗高度啊、睡眠啊、學習啊、專注力啊，甚至係其實影響咗將來個氣管嗰個嘅功能、肺活量嘅功能。其實有好多一啲佢睇唔到嘅隱藏嘅問題咧，係其實係應該要考慮埋一齊。咁吸入性嘅類固醇一般劑量非常之低，如果能夠用得好咧，我哋基本上可能1至3個月內就應該有機會停藥，就唔係話一開始用就會用1年咁2年，唔係咁樣嘅。我哋好多時係因應個小朋友個狀況咧去決定用藥嘅時間。我哋做醫生最唔想咧，就係需要食類固醇。食類固醇個劑量咧就相對文藥啊或者係即係嗰個吸入性嘅類固醇爭好遠。咁所以如果用一個好低劑量，好似直接用藥去個氣管去搽咗一浸藥落去消炎，咁係最理想。但係遇到真係有醫生要開嗰啲藥嘅時候咧，就即係話嗰個病情咧係嚟得緊急。咁父母亦都要了解到咧，如果唔用嘅風險，唔用嘅風險咧就係嗰個氣管已經係腫咗、發炎收窄。你如果唔快啲消炎咧，基本上咧佢就可以係更加難醫。而我哋見到咧係越嚟越難醫嘅話咧，用嘅力啊要再高啲，用嘅時間又會長啲。其實整體對小朋友唔好嘅。希望父母理解到類固醇輕量，而且有啲係新式嘅類固醇，佢個分子結構比較大，難啲入去個血管嘅話咧，其實對身體內部嗰啲嘅功能嘅一啲嘅問題咧，其實係好低嘅嚇，好少發生嘅。嗱，小朋友有2樣嘢好好嘅，第一個就係頭先講嘅哮喘日記啦，第二個咧就係要補充翻就係叫做 Asthma Action Plan。咁日記嘅重點就係講翻咧平日自己有啲咩唔舒服，包括咗咧可能係其他類別嘅敏感。鼻塞啊、鼻哥有啲係鼻敏感嘅症狀啊、黑黐啊，譬如係咳嘅次數啊、頻密程度啊、做咩活動出現啊，同埋夜晚瞓覺係點？咁個哮喘如果突發嘅時候係咩引起啦？有幾多日啦？係用咩藥啦？咁呢啲都係可以係記錄翻，等醫生睇嘅時候咧就知道你有幾密發作，係我哋用藥係咪差唔多已經好好多，係咪已經可以停得？
咁樣樣。如是者係有一個跟進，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咧，去睇翻成個病係咪已經係達到舒緩，會係一個最容易可以令到醫生調藥嘅方法嚟嘅。咁點解我頭先話嗰個哮喘日記裏邊最好加埋一個叫做哮喘突發性發作嘅時候嗰個嘅做法咧？因為頭先譬如我哋講咧，就係講個究竟係一個小朋友嗰個年紀突發性應該用幾多下咧？其實喺嗰啲嘅呢啲咁樣嘅叫 Asthma Action Plan 咧，佢哋就會寫低嘅，同埋佢亦都會寫低你需要注意嘅時候發生咩狀態，去用咩藥咁樣咯。咁所以嗰一個兩部分咧，係會令到嗰個爸爸媽媽咧對病情掌握啦，同埋對減低佢嗰個哮喘引起嘅危險咧，係減到最低嘅。睇過呢一集，如果大家有咩問題，都歡迎留言問我哋會盡快揾醫生解答嘅。提醒大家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下一集再見。